Hello，大家好啊，我係航仔啊。今期咧，航仔要嚟翻我哋呢個林森片區啦。咁呢個項目咧就叫做我哋珠江四季粵城嘅。咁而家今期帶翻嚟呢個分享咧，同埋我哋呢個戶型設計咧，真係 OK 嘅。咁大家可以睇翻啦，我哋兩邊呢個商業啦，已經咧全部都開業晒噶啦。有翻我哋新鮮超市啦，同埋我哋便利店啦、茶餐廳啦，好食好飲好玩呢啲嘢咧，都係有埋嘅。咁航仔今期帶翻嚟咧，就係我哋呢個項目。咁而家性價比咧，真係做翻超高嘅，7300蚊起帶埋裝修，而且呢個樓盤咧都係屬於呢個生態天然氧吧。咁我哋對面啦，就係呢個位置，就做翻成個河畔公園嘅。咁我哋成個樓盤咧都係環河而建嘅，咁成個生態環境係非常之 OK， 非常之正嘅。咁呢個樓盤嘅質素啦，都係非常之 OK， 包括埋呢個學校同埋樓盤咧係非常之大嘅。咁未來嘅流通性咧真係非常之 OK。咁我航仔帶翻大家去睇翻我哋銷售中心先啦。咁而家航仔入翻嚟咧，就係我哋呢個銷售中心啦。咁大家去睇翻我哋成個社區嘅喎。咁我哋社區咧總佔地咧係高達咗60萬個方㗎。咁分為南區啦，同埋我哋北區嘅。咁南區嘅呢個別墅咧已經全部賣晒㗎啦。咁而家賣住嘅咧就係我哋高層。咁我哋成個高層咧係有30棟組合而成嘅。咁分為我哋1期啦、2期啦，同埋我哋3期、4期嘅。咁我哋成個項目咧都係包括埋我哋學校嘅。咁未來呢個流通性咧就會大啲。咁我哋而家嘅商業啱先大家睇到㗎啦，兩邊嘅商業咧已經全部開業晒。咁落翻樓衣食住行咧係樣樣齊全嘅，沿河而建嘅。大家可以睇翻呢個環境咧，生態環境咧，同埋支撐咗天然氧吧噶啦。咁包括埋我哋啲棟樓咧，未來都會做翻成我哋呢個小區嘅文化式啦，同埋我哋呢邊嘅呢個老年活動中心啦、棋牌室呢啲啊，全部都係建設埋。咁成個園林佔地咧係非常之大嘅。咁我哋成個綠化率咧係高達咗35%噶。有我哋環境嗰度啦、兒童樂園啦，同埋我哋呢邊嘅呢個老年活動中心啦、棋牌室啦、乒乓球台、桌球台呢啲咧都係應有盡有嘅。咁接翻落嚟咧，大家先睇翻我哋呢邊嘅交通。咁大家可以睇啦，我哋呢邊嘅樓盤咧就叫做我哋珠江四季粵城嘅。咁門前呢條路啦，就係我哋龍海2路，包括埋我哋後邊咧，仲有一條主幹道，叫做我哋龍海1路嘅。咁我哋呢個樓盤去翻我哋沙田地鐵站咧，都係只得10分鐘嘅呢個車程嚟噶。咁我哋沿住龍海2路過翻嚟，我哋萬達廣場咧，都係5分鐘嘅呢個車程。咁呢個位置嚟講咧，屬於我哋非常之中心嘅呢個位置啦。咁成個周邊環境3公里內咧，真係應有盡有嘅。有翻我哋醫療配套啦，過翻嚟就有翻個西區醫院啦。咁沿住我哋龍海2路再過翻去咧，都有翻個我哋惠雅醫院嘅，都係大型嘅醫院嚟噶。為咗我哋身體保駕護航係完全冇問題嘅，真係 OK 掂水噶。咁我哋呢個項目最方便翻香港嘅咧，就係去到我哋沙田地鐵站，咁買嘢去翻大型嘅商業綜合體咧，就去翻萬達廣場。環境嚟講真係冇得講啦，因為挨住河邊啊嘛，係咪？咁大家住翻喺呢度咧，都係屬於呢個生態天然氧吧之稱噶啦。咁航仔唔喺呢度講埋咁多，帶翻睇翻我哋呢個戶型設計。我哋戶型設計咧係有埋94個方、99個方同埋138個方3種戶型俾大家選擇嘅。咁而家買嘅價單咧7300蚊起，咁我哋最低呢個首期咧可以做到咧4萬蚊左右就可以上車啦。咁同時咧係送埋裝修喎，帶埋我哋10幾萬呢個新風系統嘅。咁我哋行啊，睇翻我哋呢個戶型設計先啦。咁而家嚟到嘅咧就係我哋99個方做翻成板房嘅。咁同大家介紹翻下，咁我哋門前咧就係做翻獨門獨院嘅。咁入翻門之後咧，呢個咧就係我哋交標嘅入戶門啦。咁入門我哋右手邊咧係做翻成我哋入戶花園嘅。咁成個依家大入戶花園樓盤咧好少嘅啦。咁再入翻嚟啦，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嘅位置。大家可以睇翻呢個廚房咧，同樣都係做翻成個 U 字型啦。咁成個空間感嚟講咧，真係 OK 嘅。同樣做翻成個名廚嘅呢種設計嚟噶。咁再出翻嚟咧，就係我哋呢邊嘅呢個餐廳嘅位置啦。咁成個餐廳咧，做翻個4人餐廳位咧，真係非常之夠大噶啦。同時呢個邊上咧，
可以做埋我哋呢邊呢個酒櫃嘅。咁我哋成個客廳咧都係做翻成餐客一體嘅。咁成個客廳嘅開間咧係高達咗4.1米㗎。咁99個方嘅啫喎。咁做翻成咁大呢種客廳，睇翻起身真係非常之大氣上檔次嘅。咁成個活動區域咧真係好 OK。咁我哋弊端係邊咧？就係我哋呢個陽台啦。咁首先呢個陽台嚟講啦，唔係好大。咁第二個咧，我哋交標嘅時候咧係封晒窗嘅。咁望翻出去咧係睇翻我哋呢個別墅區。咁同時咧可以睇到我哋呢邊呢個高鐵啦。咁可能咧有多少少呢個噪音嘅。咁我哋都係做翻整個動靜分區嘅呢種設計噶啦。咁入翻嚟啦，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哋2段式嘅乾濕分離衛生間啦。咁旁邊咧仲有埋我哋呢個 BB 房。咁呢個 BB 房咧就唔係話好大，咁而家擺放嘅咧係1.2米嘅牆嚟嘅。咁呢個窗台啦，全部都係做翻中空隔音玻璃。咁呢邊咧仲擺埋呢種衣櫃嘅。咁呢個位置咧就做翻我哋呢個書台啦。咁再過翻嚟對面啦，咁呢間房咧就可以做翻成我哋呢個父母房啦。咁而家擺放嘅牆咧就係1.5米嘅。咁呢個飄台咧就唔係話好大，但係咧陽光啦同埋通風效果咧都係 OK 嘅。咁2個牆頭櫃啦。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翻我哋呢邊嘅呢個衣櫃嘅。咁再過翻嚟啦，就係我哋套間。咁呢個位置咧就做翻成個衛生間嘅。咁成個空間嚟講咧真係 OK。咁大家可以睇翻啦，呢個戶型朝向咧同樣都係朝南嘅。咁呢個房間咧係見到陽光嘅，同埋光線咧係非常之充足嘅。咁而家擺放咧就係1.8米嘅牆嚟嘅，2個牆頭櫃啦。同時咧我哋衣櫃咧都係全部搞好噶啦。咁呢個位置咧就做翻成我哋呢個書台啦，可以做翻成我哋呢個化妝台啦、電視台啦，都係 OK 嘅。咁呢個戶型咧做翻成3房2廳2衛1陽台，帶埋入戶花園，仲擁有4.1米嘅呢種大開間嘅呢種大通廳設計，真係 OK 掂水噶。如果中意咧就聯繫韓仔，韓仔接翻落嚟帶翻大家睇翻我哋呢個交標先。咁而家嚟到嘅咧就係我哋94個方交標嘅呢個戶型。咁大家可以睇翻門前咧都係同樣獨門獨院啦，咁都係2梯4個啦。咁入戶門咧係有2個嘅。咁呢邊咧都係帶翻3合1指紋密碼鎖，同時採用咧都係鋼化材質。咁呢個位置做翻入戶花園，咁落地窗咧都係全部交付，全部係幫大家裝好噶啦。咁再入翻嚟啦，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咁廚房嘅空間係非常之夠大噶啦，同時啦3件套咧係包含噶啦。咁頂櫃啦，同埋我哋底櫃啦，成個台面咧全部都係搞好嘅。牆磚咧係灰色嘅，都係全部貼上牆噶啦。頂咧都係設計埋嘅。咁我哋地磚咧就係通鋪磚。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做翻成個鋰合金嘅呢個推拉門。咁中間咧用翻都係鋼化材質嘅。咁呢個位置咧，大家可以睇翻就係我哋4人餐廳位。咁再過翻嚟啦，就係我哋客廳嘅位置。咁用翻呢種地磚咧，就係我哋60乘以1米嘅呢種大磚嚟嘅喎，真係 OK 噶。顏色咧灰色噶。咁呢個位置咧做翻嘅咧就係我哋呢個鋰合板嚟嘅。咁成個牆面啦都係白色嘅，吊頂咧都係有埋嘅。行翻呢種邊條線咧都係有嘅，包括埋我哋包含住我哋呢個升風系統噶。咁呢個升風系統咧係可以換翻我哋成個屋苑呢種空氣質量咧係非常之 OK 嘅。咁我哋出翻嚟啦，呢度玻璃窗咧全部都係做翻成中空隔音玻璃，質素咧非常之 OK。包括埋我哋推拉門咧都係中空嘅隔音噶。咁所以入翻嚟啦，就係我哋休息區。咁我哋休息區咧呢邊大家去睇翻啦，我哋淋浴區嘅隔斷啦，同埋我哋馬桶啦，同埋門啦，同埋我哋洗手台啦，全部都係搞好噶啦。咁再過翻嚟呢邊啦，就係我哋呢個 BB 房。咁 BB 房咧都係採用咗我哋中空隔音玻璃啦。咁呢邊用翻地磚咧都係呢種木地磚嚟嘅，防虎防潮咧全部設計好嘅。咁呢個邊條線咧都係有埋嘅。咁二樓空調位呢個孔咧都係有埋。咁過翻嚟啦，呢個咧就係我哋第2個房間。咁呢啲設計嘅咧全部都係有埋，都係帶埋我哋升風系統。咁呢個玻璃窗同樣都係中空隔音玻璃嚟噶。咁到時候我哋門嘅顏色咧都係呢種搭配埋原木嘅顏色。咁過翻嚟呢間房啦，同樣嘅。咁呢個位置邊條啦，同埋我哋
地磚咧都係木地磚啦，玻璃窗啦都係全部係中空隔音落嚟玻璃窗嚟噶。咁全屋咧係送埋10幾萬呢個聲風系統，真係 OK。咁大家可以睇翻成個開間係非常之開揚嘅，包括埋我哋光線咧，同樣都係非常之充足嘅。咁我哋到時候咧自己買翻啲家私家電入翻嚟就 OK 噶啦。咁我哋買翻嘅價單咧7000，最平7300蚊，帶埋我哋呢個裝修嘅。咁接翻落嚟咧，行仔帶翻大家睇翻其他戶型先啦。咁我哋而家嚟翻嘅咧就係我哋138個方噶啦。咁門前咧都係獨門獨院嘅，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呢個走廊啦，都係做翻成2梯4伙，吊頂呢啲咧全部都係搞好噶啦。咁入翻門之後咧，哇呢個入戶花園，到時候種翻啲花花草草，真係好靚啊，係咪？咁再入翻嚟啦，就係我哋左手邊睇翻呢個廚房先。咁成個廚房空間嚟講真係 OK 夠大嘅，仲預留埋我哋呢邊嘅呢個雪櫃2樓位置。咁推拉門呢啲咧全部都係有嘅。再出翻嚟啦，就係我哋餐廳嘅位置啦。咁我哋成個餐廳位咧，做翻4人餐廳位都係 OK。咁呢個位置就擺放我哋呢個酒櫃啦。咁都係呢種南北通透嘅呢種戶型嚟噶。咁成個客廳嘅開間咧，都係同樣4米1呢種開間嚟嘅，空間感咧同埋活動區域咧都係好大。我哋做翻成兩邊嘅陽台，咁呢邊睇翻出去咧係好靚嘅，景觀嚟講都係定型咗啦，可以睇翻我哋園林景區啦，同埋我哋呢個學校啦。咁前邊嗰個河景咧，同樣都係睇得到嘅，做翻成個景觀陽台嚟嘅。咁我哋都係做翻成雙龍布珠嘅呢種設計噶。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翻成個客房啦，或者做翻成個父母房咧都係得嘅。空間嚟講係完全足夠使用嘅，做翻成父母房同埋客房咧係保證咗我哋自己住家呢種隱私性啊嘛，係咪？咁再過翻嚟呢邊啦，就係我哋呢個廁所。廁所咧係做翻成個3段式嘅，裏邊咧係我哋呢個淋浴區，空間嚟講係完全足夠使用馬桶啦，同埋我哋洗手台啦，全部都係擁有埋嘅。咁再過翻嚟呢個位置咧，就係做翻成個 BB 房啦。哇！呢種 BB 房裝修翻俾自己BB 仔住翻都係好舒服，空間嚟講咧真係好大，好實用，係咪？咁我哋再過翻去睇翻我哋第3個房間。咁呢個房間嚟講啦，都可以做翻成個父母房，因為我哋呢個房間咧係朝南邊嘅，咁平時咧陽光咧都係非常之充足，同埋我哋呢邊呢個採光咧都係 OK 嘅，1.5米咁長，2個長頭櫃，衣櫃都係設計埋噶啦。咁再過翻嚟呢度啦，就係我哋主人套間。咁我哋成個主人套間咧係做翻成南北對流呢種戶型嘅喎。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廁所同埋我哋衣帽間。咁成個空間嚟講真係好大好正噶啦。咁廁所咧擺多翻個浴缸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咁我哋而家睇翻我哋成個房間嘅空間，而家擺放咧係1.8米嘅長，2個長頭櫃，包括埋飄台咧全部全咗種嘅。咁呢邊咧仲有翻個書台，咁空間感嚟講真係 OK 足夠使用噶啦。咁呢套戶型面積咧138個方做翻成個高端豪宅標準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咁成個空間感嚟講真係 OK 掂水，4.1米呢種大空間設計，睇翻起身咧真係非常之大氣呢種設計咧，真係 OK。呢種戶型嚟講真係冇得嫌嘅。咁接翻落嚟咧，韓仔帶翻大家去翻我哋花園小區睇翻下先。咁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呢個園樓位置啦。咁韓仔企翻嘅咧就係我哋冰山一角嘅啫。咁可以拍翻俾大家睇翻，有陽光草坪啦、兒童樂園啦，包括埋啦我哋所有1樓咧都係架空層嚟嘅，有翻我哋會客廳啦，同埋我哋老年人活動中心啦、棋牌室啦，呢啲全部都係有埋嘅。咁成個樓盤積數嚟講都係屬於 OK 噶啦。唯一呢個弊端咧就係挨住我哋呢個高鐵啦。咁成個樓盤韓仔總結翻下啦，佢帶埋學校呢種小區真係 OK， 保值率咧係非常之高嘅。咁而家高鐵過翻啦，大家可以聽翻會唔會嘈？如果覺得噪音比較大嘅朋友仔咧，就唔好要嚟買翻呢啲房，好唔好？咁我哋成個呢種花園小區都係好靚，成個質素咧都係 OK 嘅。而家買住呢個價單啦，7300蚊起就可以擁有我哋大裝修同時咧佢呢種戶型咧都係非常之實用啦，帶埋咗我哋呢個入戶花園。而家咧真係唔多見呢啲戶型啦，呢種戶型住翻起身咧係非常之舒服，非常之靚嘅。咁同時咧我哋呢種面積段咧都係好啱我哋港人朋友啦。咁
未來呢個樓盤流通性咧都會比較強嘅，因為佢帶埋學校，咁成個樓盤夠大，商業啦都係非常之集中啦。如果中意呢個樓盤咧，就可以嗱嗱聲聯繫航仔。而家我哋推出翻嚟咧，就係我哋呢個14棟嘅。咁而家24棟咧就冇咩貨噶啦。咁我哋最快嘅咧係明年嘅6月份交樓啊。咁我哋呢期視頻啦，就同大家做翻到呢度分享啊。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咧有翻啲咩建議咧，可以話俾航仔知，喺我哋評論區評論下，大家做翻個互動咧都係 OK 嘅，或者想問翻其他樓盤咧都係得嘅。咁呢期嘅視頻啦，航仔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咯。咁我哋下期再見啦。